舌鬥前腳陣，互鬥後腳陣，有冇？所以呢係比較深㗎啦。就兩個識，係，所以日日掹下筋，掹下筋，掹下筋，係咪咧？如果我叫你咁樣掹筋，你掹咗幾多排？但係如果我叫你練功啊，練功係練功，練功啦，應該係地筋啦地筋。咁樣，如果呢個我哋叫做空用拳啊，你練功嘅時候，練功啊，舌鬥前腳陣，互鬥後腳陣，係你個腳板啊，前腳陣，後腳跟，前腳陣，後腳跟，係嗰條筋喺度掹下。我打氣啊，唔係咁打氣，係我個腳筋啊掹，呢度虎口撐眼，我咪講過手掌同腳掌，腳掌就係手掌，手掌就係腳掌，腳掌就係手掌。所以呢個虎口撐眼，我哋嗰個腳筋放長。呢個放長一齊嘅，所以我哋練嘅時候舌鬥前地筋。其實你哋都練緊呢啲嘢咁嘅，唔知道啫。咁樣我今日講地筋先，筋啊呢個嗰個筋啊，我哋嘅筋骨嘅筋啊，咁樣我哋腳我哋成日強調用拳喺呢度，所以你個腳攞上嚟，咁樣個腳趾反上去，呢度一條筋啊摸，一條筋啊，呢條筋好就叫做地筋咯，有冇？掹長啲，你摸到靚啲咯，硬啲咯，放鬆嘅，摸唔到啊，所以你摸你啊，其實咧嗰啲人幫你按摩咧，去長壽啊。就幫你軟化呢條筋。咁啊，如果我哋日日已經練舌鬥前腳陣，互鬥後腳跟，舌鬥前腳陣，互鬥後腳跟，嗰條筋就一鬆一緊，有冇？你冇咩學嘅，係因為呢條筋你唔咬多啲你覺噶嘛，唔咬多啲你唔覺噶嘛。你都唔知有條筋喺度啊，讀得知啦，讀咗梗係知道啦，讀得知啊，讀得。所以講嗱，依家阿 Sir 講過啊，我哋身上有206個骨，六節骨，206。打太極打到後尾剩低六支骨。我今日就領悟到好深呢樣嘢，但係講好似呢啲筋一樣咯。仲有講到筋膜，個筋嘅膜所以個筋好簡單嘛，掹佢哋掹筋咯。其實行路係都好嘅，但係掹呢個筋，咁呢個筋叫做地筋。我哋要吸嗰個地，同天地接觸嘅，做咩我哋空啊？係俾你伸展啊，balance啊。俾 extra bar 嚟嘅，咁呢條筋咧，如果係越鬆嘅咧、長嘅咧，就長命；縮嘅啦，冇運動唔行得嘅人就縮嘅咯。唔落地嘅人好快就縮到硬化咗，就冇㗎啦，兩腳一升，甚至乎點解一係空成計空到我個支眼啊！我咪同你講我支眼，一到我支眼我再空唔掂咯，俾佢放出去，冇咩用力就係用力嘅氣，即係打壓我你放兩句多啊！我哋加風啫，加風咯。咁你加風依家呢個加風呢個用拳嗰個筋地筋好大作用。我突然間就放長到佢，
所以你諗呢啲嘢，你嘅型咪好啊。哦，如果唔係我嘅型啊，如果我用個型啊，嚟，我一定推佢啊！哦，呢個係有外形，呢個係冇外形嘅嘛。形象喺度啦，不過佢過咗去啫。